啱啱咧喺台灣捷運咧就發生咗一單咧好具爭議性嘅嘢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嗱，似乎咧就係咧嗰個阿婆咧就係先係挑機先嘅，跟住咧呢個女仔咧好鬼冷靜咧，然之後咧就一腳硬開個袋，再一腳伸埋去。咁你睇到咧，其實咧應該係有啲功夫底子嘅。然之後好輕描淡寫攞翻個袋，嗰個阿婆都呆咗啊！咁後面嗰個男人都不知所措啦。咁咧話說咧，呢個阿婆咧原來係一個通緝犯嚟嘅喎。咁呢個姓曾嘅女士啦，嗰個年輕女子咧一腳伸個阿婆咧，就點講都唔啱噶啦。咁個阿婆啱唔啱咧？咁個阿婆咧其實咧去搞嗰個關愛座咧，其實咧香港咧耐不時都有呢啲事情發生，都係有問題嘅。OK，咁其實兩個都唔啱啦。咁當然啦，喺網上面嘅討論咧就係有啲係站邊啦，覺得嗰個年輕女子咧就踢得好少人係幫阿婆嘅。咁最好笑咧就係咧我哋有啲人咧就話咧台灣最靚嘅風景係咩？人啊嘛，係嘛？咁我而家睇到咧呢單嘢咧就真係一個非常有趣嘅風景啦。即係俾著你會點做咧？大家討論下。